我哋又夾棍勢，一挑上嚟喺背脊，咁一樣90度90度，由左手去揾翻我哋嘅棍，就經過我哋胸前去翻我哋右手下，然後呢個時間我哋右手一放，左手向下、向前、向上挑翻上嚟到左手背劍啦，一樣保持翻90度90度，由右手去揾翻我哋嘅棍，一樣嘅道理，左手一放，右手一撩。右手一放，左手一撩；左手一放，右手一撩。記住，我哋撩出去嘅時候，棍要保持直線同埋中線，撩出去直線、中線。呢個就係蘇秦背嘅拳頭一平，然後伸出食指同我哋中指兩個手指，咁順時針手腕，我哋嘅手腕要喐，手指要喐，同埋我哋繩咧一圈一接，圈咗一次啦，然後4隻手指打開。食指撳繩，喺呢個時間拇指同食指唔好離開，用我哋嘅手腕嘅力扼佢入嚟。呢個就係繞指收棍。喺一般嘅時間，我哋會打好多動作，然後就加個手指收棍，作為一個完美嘅句號。2隻手指、4隻手指，食指一撳一收。喺我哋好多平時嘅活動裏面，我哋打過好多動作，然後一個轉身，手指一收，呢個，然後45度劈落我哋嘅左腰。跟住我哋環掃過我哋嘅腰部，挑翻上嚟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。記住我哋背劍嗰時一定係90度90度，然後劈落左腰嘅時候要45度劈出去，環掃輕輕咁拉過我哋嘅腰部，再上翻嚟前腹換手。咁我哋首先背劍一樣90度90度，劈落去我哋左腰嘅時候。跟住我哋嘅左手攤出嚟，好似文人攞糖咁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右手咧反彈落我哋腰嘛，再反手腕向前接棍。到呢個時間，左手一接，右手離開我哋嘅棍，縮翻去我哋嘅側部。跟住左手咧反手腕落去我哋右腰，再反手腕上翻嚟嘅時候，右手攤出去接，如此類推，左手接，右手接，左手接，右手接。喺入去我哋虎口掂一掂，反手腕打落腰。入虎口掂一掂，反手落腰，然後手要配合縮手，呢個就係移花接木嘅動作啦。移花接木最緊要我哋接棍嗰時個手唔好縮喺裡面，然後打落腰嘅時候咧要輕快去接棍，令到我哋嘅棍咧可以隨住我哋嘅反彈力去接翻支棍。呢個就係移花接木嘅動作，大家學識未？新動作，下次見。就係跟住我哋嘅身體少少傾斜去左邊，然後手水平環掃出去，水平線。跟住扭手腕向上，向前夾棍推上。喺呢個時間，左手一樣做翻我哋嘅虎口換手一接，環掃去我哋嘅左邊。去到左邊嘅時候咧，扭手腕向上夾棍推掌，如此嚟推，環掃夾棍，環掃夾棍，環掃夾棍，環掃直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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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呢個就係倒打。落腰嘅時候，扭腰梳頭落腰。落腰梳頭落腰，咁成個動作就係我哋舊動作嘅配合，再加新動作演變。首先我哋由落腰嘅時候拉個腰，藏腰喺棍，然後慢慢升上個頭，手腕我哋要反轉啦，喺背住手背喺頭嘅時候，好似梳個頭落翻腰劈落去，環掃個腰上頭，梳頭去到背脊劈翻落腰，上頭落腰，上頭落腰，上頭落腰。喺上頭嘅時候，留意我哋手腕一定要放平，放佢出去支棍，落咗腰拉腰反彈，再上腰。呢個就係玉陽我哋嘅複雜動作90度90度。然後我哋嘅左手咧手背貼住我哋嘅頸，咁留意啦，接棍位咧一樣一定要喺裡面，同唔好喺我哋上面。咁手踭沉住貼住我哋嘅心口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右手環掃，跟住入翻我哋嘅頸一接。右手落翻嚟，左手拉出去，背翻劍，到右手入翻我哋嘅頸位貼住，跟住右手我哋唔好喐，沉翻落去我哋心口，左手環掃入翻頸，跟住左手落嚟掃翻出去背劍，如此嚟推，我哋嘅棍就係靈蛇繞頸過我哋頸嘅接棍，握棍頭，然後左手輔助隻手，留意啦，左手向上，右手就要向下。咁調翻轉，右手向上嘅時候，左手就要向下。首先將左手擺過去我哋右手，拳頭冇喐，打開隻手，
跟住我哋右手好似抹槍咁，順時針捉翻支棍，棍喺下面嚟嘅時候，左手係接翻個棍，然後左手再幫佢擺翻落去我哋嘅右手。留意呢個時間，棍同我哋直線嘅棍同我哋嘅拇指要成一條直線，跟住打開手，虎口一接支棍，棍喺上面一嚟，呢個就棍轉乾坤。一出後流星趕月外側，跟住指向前嘅時候咧沉落嚟轉手腕，內側後流星都向住自己啊，跟住向自己嘅時候出去外側、內側、外側，加埋一齊扭轉手腕，呢個就係反白啦。反白嘅時候喺內側呢個位置抽上嚟背劍，然後我哋背劍嘅時候打出去前流星外側向前啦，今次跟住反手腕向前。前流星內側，再轉手腕，前流星內側，內外加埋一齊就係正白，好似一個打交叉嘅形態咁。跟住交叉內外向前夾棍，咁加埋一齊就係反白背劍，正白夾棍，反白背劍，正白夾棍。要留意就我哋一撩棍嘅時候一接，虎口好輕微咁掂一掂，唔好揸實佢。另外一隻手咧好似一個台階咁控住佢，跟住手嘅腕要扭，令到支棍再撩上嚟，有個力量同圈嘅。另一隻手一接啦，一扭手就撩出去，扭手就撩出去，扭手就撩出去。最緊要我哋撩嘅時候個棍唔好偏左偏右，咁我哋棍咧係直線向前，直線向前，直線向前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將我哋嘅手腕嘅感覺提升到一個極致，就係喺我哋嘅右手夾棍。跟住用我哋嘅左手呢個虎口位去接翻同一支棍，撩棍再背劍，然後左手夾棍，跟住右手一樣攞翻我哋嘅虎口，右手我攞棍嘅時候，左手擺心口，右手撩棍夾棍，左手撩棍夾棍，右手撩棍夾棍，造成一個快速嘅換手動作。當我哋熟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唔會夾棍啦，就會係一反彈喺我哋嘅腋下挑棍，反彈腋下挑棍。反彈腋下挑棍，反彈腋下挑棍，呢個就係特別啦。我哋要揸係棍中。咁首先我哋由夾棍勢向外側一發，背脊接，跟住左手接，右手接。如果背脊動作就係我哋一撩接棍，由下而上接棍，由下而上接棍。記住手踭唔好趌高，沉低。呢個就係翻山越嶺嘅動作。翻山越嶺嘅動作咧，喺背後換手咧係會有啲難度嘅，但係咧呢個難度係 keep 住堅持訓練係可以克服嘅。咁我哋下次再玩。大家好，今日咧我會教大家做一個水樽雙節棍嘅，咁係首次喺呢個第2屆雙節棍嘅推廣日咧去做呢件事嘅。咁我哋一般飲完水有咩用啊？個樽環保回收啦，同埋抌咗佢，係咪？睇住呢個時刻，我教大家點樣整環保雙節棍啊！首先我哋要準備樽啦，最好有索帶啦，然後就係呢個打窿機嘅。好，近啲，話俾大家知點做啦。嗱，平時飲得水多會點啊？自然就皮膚靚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飲咗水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首先我哋打窿機咧，先將個蓋咧釘咗2個窿先。咁咧，如果釘窿機嘅話，屋企嘅小朋友記住喎，要揾家長幫手啊。大朋友嘅話都要小心啊，因為打窿機有機會咧都會令你受傷。一卡有個窿啦，再另一邊都係打一個窿。然後好快地咧，2個窿就完成咗製作啦。睇到啊，有2個窿啊。跟住我哋揾個索帶穿咗入去先，完成咗第一浸。咁呢個已經頂實咗咧，非常之安全噶。最緊要咧個環保樽咧，唔係個個樽都得噶喎。最好咧就揾呢啲厚身啲嘅，有多啲扭紋嘅，令到你玩嘅時候唔會容易飛脱。扭實佢。第2個步驟穿落去另一邊。好，穿落另一邊要幾長呢個繩？啱啱好一個拳頭咧，其實就夠啦。太長咧，你可能揈得冇咁好。跟住打2個結，第1個結咧係固定，第2個結咧係保障佢會飛脱。
但係實際嚟講，索帶嗰個索力咧係好強嘅。咁已經搞掂咯喎，跟住我哋將多餘嘅繩或者索帶穿咗入翻去，扭翻個樽。好，環保雙節棍做搞掂啦。好，放遠啲，睇我為大家炒。環保雙節棍一樣可以達到雙節棍嘅質素。記得自己做翻支環保雙節棍啦。呢幾年，我一直喺度思考功夫嘅真諦，唔係喺招式，而係喺流動。當年葉問宗師傳授詠春時話：來流去送，甩手直衝，呢8個字入邊藏住水流般嘅智慧。雙節棍係手嘅延伸，詠春嘅寸勁、黏打令我明白真正嘅節奏在於控制同失控嘅邊界。剛柔相濟嘅共舞，木棍係形，鐵鏈係意。當剛硬嘅木棍透過柔軟嘅鏈條相遇，就好似太極嘅陰陽流轉。硬棍如拳，軟鏈如氣。當兩者合一，就可以創造出超越招式嘅流動。傳統唔係枷鎖，係令我哋飛得更高嘅風，將詠春嘅哲學融入雙節棍。呢個唔係創新，係回歸到功夫最純粹嘅狀態，如水般適應，如鏡般映照。呢個就係我嘅道。
大家好，我係香港雙節棍總會總教練劉萬良師傅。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動作叫撥浪鼓。撥浪鼓可能喺我嗰個年代咧，成日都一個鼓咧有支棒人兩粒珠，當當當當當，嗰個我哋就叫撥浪鼓。其實雙節棍一樣做到呢個動作嘅喎。首先我哋手握棍頭，然後伸出兩隻手指，順時針一圈，指尖向前，然後4隻手指。喺個時間，我哋拇指緊握，唔好放手。跟住將我哋嘅手腕一反，逆時針，然後手指對出，拇指都係唔好離開。然後我哋收拇指嘅時候呢，我哋嘅手 keep 住向右、向左、向右轉，準備走右、左、右、左、右、左，準備收棍，右拇指一扣，跟住將拇指扣緊嘅時候呢，將個手一甩出嚟，放晒出去，收鞘。呢個疫情，相信大家同我一樣，都唔知去邊度好。但係我哋每一日都係咁樣過嘅時候，不如揾啲嘢去鼓勵下自己，唔好停落嚟，繼續行前行，繼續練雙節棍。喘氣又如何？呢種感覺最正。